各位歡迎收睇無線新聞，我係李澤浩。國務院任命特區第6屆政府主要官員，候任行政長官李家超強調係自己去決定班子成員，形容係一支多元、團結、忠誠同埋執行力強嘅團隊。請候任行政長官李家超帶領第6屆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主要官員入場。候任特首李家超下晝率領第6屆政府26名主要官員亮相。請另外5位嘅主要官員上台合照。望右手邊，呢一個班子係一支多元、團結、忠誠同埋執行力強嘅團隊，同我有共同嘅施政理念，重視團隊精神，以結果為目標，解決問題。多元嘅背景呢，係會令到我哋嘅團隊咧係充分考慮喺不同領域嘅一啲意見。新一任政務司司長由原來嘅特首辦主任陳國基出任，副司長係修例風波期間對話辦公室主任退休政務官卓永興，財政司司長陳茂波留任，發展局局長黃偉綸轉為財政司副司長，律政司正副司長都係新入閣。分別係大律師公會前主席林定國同埋本身係律師嘅民建聯副主席張國軍。曾國衛、鄧炳強分別留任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局長同埋保安局局長，楊潤雄就轉掌文化體育及旅遊局。教育局就由原來嘅副局長蔡若蓮晉升局長，環境局副局長謝展寰升任環境及生態局局長。港大深圳醫院院長盧寵茂擔任新成立嘅醫務衛生局局長，勞工及福利局同埋公務員事務局分別由勞工處處長孫玉菡同埋公務員事務局常任秘書長楊何蓓茵執掌，民政及青年事務局由工聯會麥美娟做局長。財經事務及庫務局局長繼續係許正宇，有3名局長就由公務員體制晉身，建築署署長何永賢接掌房屋局，運輸及物流局局長係已經退休嘅發展局前常任秘書長林世雄，發展局局長係常任秘書長甯漢豪，商務及經濟發展局局長由前國泰港龍行政總裁、大灣區航空行政總裁邱應華出任。創新科技及工業局局長就由選委會界別立法會議員、城大生物講座教授孫東出任。我選擇嘅官員都係我自己嘅選擇嚟㗎。喺同中央溝通嘅時候，中央當然係有講個方向性，去認為乜嘢嘅團隊咧係最好。我揾到而家我好希望可以立即去做一啲實事嘅不同嘅官員咧參加咗我嘅團隊，我係非常之滿意，亦都非常感謝佢哋。李家超亦都委任保安局常任秘書長葉文娟做特首辦主任，形容佢敢於進言，可以同自己優勢互補，並且感謝今屆政府嘅努力。無線電視記者郭榮欣報道。候任政務司司長陳國基話：上任之後會精簡政府程序，希望及早解決迫切嘅民生問題。由特首辦主任到成為特區第2把交椅，候任政務司司長陳國基形容肩負重大責任。我明白香港而家面對嘅種種困難，包括民生、疫情等等，市民呢對新一屆嘅政府係抱有更大嘅期望。我亦都會要求各部門呢精簡程序，提升效能，盡早解決市民生活上面嘅困難。香港未來嘅發展，我認為係同內地係息息相關。我會同相關嘅政策局，會同內地保持緊密嘅聯繫，好好把握大灣區發展。至於首要嘅工作，佢話要再同特首同各個政策局研究。候任特首李家超就透露揀陳國基嘅原因。喺呢一屆政府裏邊，作為特首辦主任，佢所涉獵嘅範圍嘅廣泛。另外
後任嘅政務司司長，佢係一個人際關係非常之好，對於我哋推動政策作社會聯繫嘅時候呢，會發揮好大嘅積極作用。陳國基近40年嘅公職生涯，由1982年出任助理入境事務主任開始做過入境處處長。中央前年訂立港區國安法，佢獲委任做國安委秘書長，之後同特首等官員一齊俾美國制裁。協助佢嘅副司長卓永興係資深政務官。19年退休，反修例風波之後出山擔任對話辦公室主任，但喺半年任期之內，只係搞過1場公開社區對話。佢話未來會用唔同嘅方法接觸各個階層。又話曾經喺政務司司長負責嘅大部分局或者相關部門嗰度工作，可以協助陳國基督促各個局。無線電視記者鍾卓希報導。候任律政司司長林定國表示，會堅定維護法治呢塊香港金漆招牌，又承諾會同副司長張國軍有清晰分工。林定國係大律師公會前主席，又出任過消委會主席等多項公職。至於張國軍就曾任3料議員。政府委任你會唔會做？林定國2013年開始成為資深大律師，佢之後獲委任做高等法院暫委法官。比較為人熟悉嘅案件有上水鄉事委員會主席侯志強非法傾倒廢料案，佢裁定侯志強敗訴。2017年接替譚允芝出任大律師公會主席。廣深港高鐵實施一地兩檢，林定國曾經質疑有關嘅法理依據，又話會為司法界帶嚟地震。佢又擔心基本法將來會被隨意運用。法治嘅精神就係任何嘅運用權力嘅人，令人接受、令人相信喺佢行使嘅權力嘅時候，係的而且確有依法辦事，唔係因為佢有最大權力所以做某啲事情。2018年，林定國被戴啟思擊敗，未能夠連任大律師公會主席。佢之後獲委任多項公職，亦都獲委任做消委會主席。林定國嘅副手新設嘅副司長，由本身係執業律師嘅48歲張國軍出任。我要為香港注入更多嘅公平。佢喺2002年加入民建聯，03年第一次參選區議會大落敗，第2年出任青年民建聯第1任主席。我哋前路點樣，我哋唔知道，但係我哋有信心相信我哋嘅前路咧係一定係光明嘅。2009年成為民建聯嘅副主席。2011年佢勝出區議會選舉，16年再成為立法會議員，第2年佢獲委任入行會。完善選舉制度之後，連任立法會議員係選委會界別嘅票王。無線電視記者鍾卓希報道。行政長官林鄭月娥話：大前年反修例風波，自己都有責任，但係認為就算當年盡早讓步，都唔會比得過嚴重衝突。又提到自己當時曾經直接向警隊提意見，令雙方最終都冇人死亡。佢喺本台節目講清講咗澄清，並唔係要推卸責任。我覺得有人係即係放大咗呢句嘅説話。無論嗰個政策係由邊一個局、邊一個部門去推行咧，最終我都要承擔責任。整個抗疫我都要承擔責任嚇。咁所以並唔係話將嗰個責任俾咗去另一個官員嚇。主事官員亦都可能包括我自己，係咪？嗰個唔係一個簡單嘅修改一條條例嘅事。其實嗰條條例好早已經收翻㗎啦。同當年2003年嘅即係國家安全法嘅做法同埋發生嘅時日咧係差唔多嘅，但係個社會變咗啦，係有咗一股反中央嘅力量喺度。咁既然有咗03年嘅前車可鑑，點解當初唔更加早講明撤回修例呢？去到呢今日咧，我唔會即係咁天真咁認為當日是但做咗一個叫做妥協，或者甚至你哋叫跪低嘅動作咧，係會避到呢一場咁大嘅社會嘅衝突。有人形容係一個膿瘡，佢已經係一個膿瘡嚟嘅。你揾咩嘢佢都會爆嚇。如果今日唔爆，出年會爆，後年會爆。只要有一件事係好符合到反中央去爭奪政權。頭先你講話唔可以講咁多，係咪中間有啲決定都唔係你可以控制？我只可以話俾大家聽咧，每一個決定都係符合一國兩制、雙負責嘅制度。恐怕香港只有呢個人，
全個國家只有呢個人，甚至全世界亦都幾獨一無二。中央出手止暴制亂，過去2年就未見港府有明顯嘅復和舉措。林鄭月娥話唔容易修補政治上嘅撕裂。我哋喺國民教育、對國家嘅向心力、認識一國兩制嘅真諦，真係做得不夠，係用返教育同埋公眾嘅解說咧嚟到先能夠解決得到嘅，唔係隨便去做1、2件事就可以將好唔同嘅睇法咧帶返一齊。創新辦曾經資助79個項目研究反修例事件。林鄭月娥話數目太多，冇時間睇，要先整合。係咪代表唔重視事件？佢就話更加重視點樣令到市民生活得更好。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欣報導。轉睇國際消息，法國國民議會選舉第2輪投票，分析預計總統馬克龍嘅執政聯盟未必攞到過半數議席，可能喪失議會嘅主導地位。法國總統馬克龍同太太布麗吉特到法國北部沿岸城鎮勒圖海巴黎普拉日嘅票站投票。喺首輪投票，馬克龍嘅執政中間派聯盟得票率接近6%，雖然領先所有對手，但比起排第2不屈法國黨領袖梅朗雄領導嘅左翼聯盟，領先唔夠0.1個百分點。馬林勒龐領導嘅極右國民聯盟得票就有1成9。選前民調預測喺國民議會577個議席中，執政陣營可以攞到最多議席，但未必能夠保住而家嘅過半數議席，影響馬克龍日後施政，包括落實減稅同埋退休改革。無線電視記者楊潔儀報導。先休息一陣，轉來返嚟有其他新聞。返嚟新聞時間，黃大仙有私家車同巴士相撞，私家車車頭嚴重損毀，擋風玻璃亦都碎裂。琴晚7點幾，私家車沿龍翔道往觀塘方向行駛，駛至近新光中心嘅時候，撞向一架準備埋站嘅九巴。私家車司機手腳受傷，送往伊利沙伯醫院治理，送院時一度昏迷。唔少人趁父親節外出用膳慶祝。有酒樓話早市旺丁旺財，但係受疫情影響，晚市訂座率只有60%左右。喺旺角呢間酒樓，唔少人嚟嘆一盅2件慶祝父親節。郭生一家更加係3代同堂。唔想揀嘅，所以又想送生日卡俾爸爸，因為爸爸照顧我，而家都好健康。畫咗啲公仔啦，寫父親節快樂啊！心情開心嘅，係。佢平時都好少畫嘅。有市民話難得父親節同仔女食飯慶祝，平時好忙，做唔到呢個動作。希望啲仔聽教聽話嘅啫。佢求學階段，希望佢讀書聰明啦。疫情反彈，政府呼籲減少跨家庭聚會，有市民話唔擔心。反而仲驚遲啲咧，仲再收緊嘅時候冇得出嚟飲茶啫嘛，都係多用一啲洗手液啊嗰啲咁樣咯，多啲洗手咯，係啊，戴翻口罩咯平時。酒樓負責人話：早市旺丁旺財，但晚市嘅訂座率只係得大約60%，估計同疫情反彈同埋學生推遲到8月中先至放暑假有關。早2-3個星期就訂㗎啦，而家咧就唔會嘅，係近期訂嘅。由於近來嗰啲學生感染多啊，所以嚟講咧，嗰啲即係長輩嗰啲咧，通常都係同佢飲餐茶啊，晏晝食餐飯啊，飲茶食飯連食飯啊咁啊，夜晚黑出嚟咧，小朋友就少咗噶啦，所以晚上咧就係唔及往年嘅。負責人又話：雖然食材嘅來貨價貴咗，但係餐飲行業嘅競爭比較大，加上本地經濟唔算話太好，所以晚市都唔會加價，亦都唔會規定顧客一定要食套餐，俾佢哋有多啲選擇。無線電視記者林俊軒報導。內地計劃加強互聯網管理，又話喺網上跟帖亦都需要實名制，並推行用戶分級管理制度。國家網信辦5年前推出互聯網跟帖評論服務管理規定，跟帖評論服務係話喺網站、應用程式等平台以發帖、留言、彈幕等方式發表文字
符號或者圖片等信息。當局近日公布修訂草案徵求意見稿，要求網絡平台營運者按照後台實名、前台自願原則，不得向未認證身份嘅用戶提供跟帖評論服務，對用戶發布嘅內容先審後發。營運者亦都要舉報違法違規嘅評論內容，若果未有嚴格落實，最重可以被罰停止營運。日本石川縣發生黎克特制5.4級地震，最少5人受傷。地震發生喺當地星期日晏晝3點幾，位於震央附近嘅珠洲市震感強烈。地震嘅震源深度13公里，屬於淺層地震。當地一間神社嘅鳥居被震毀，縣內嘅志賀核電廠運作正常。氣象廳話，今次係自當地2007年發生6.9級地震以嚟最強烈嘅地震，並冇海嘯威脅。專家相信，當地未來仍然會有較大型嘅地震。法國北部諾曼第地區一個沙灘，星期六突然受強風吹襲，當局話造成至少1死5傷。從影片可以見到，沙灘上突然吹起強風，捲起大量沙塵同埋垃圾，大批泳客爭相走避。當地傳媒形容係一個小型龍捲風，市長話死者係滑浪人士。各位，我係黃善河。國務院任命特區第6屆政府主要官員。土地房屋政策係新政府重中之重嘅工作。相關候任政策局局長未有交代具體目標，但強調互相有默契，有利未來施政。中央點名房屋問題需要新班子集中精力解決。現屆已經喺發展局擔任常任秘書長嘅候任發展局局長寧漢豪話，會繼續精簡土地程序修例。社會對我哋都好大嘅期望，就係精簡程序嗰度啦。其實一路嘅功夫都冇停過嘅。提咗出嚟之後，過去幾個月呢，都同好多唔同嘅團體呢去做溝通嘅工作。我獲得任命出任主要官員，肩負咗一個好莊嚴嘅責任。但我會繼續用一直以嚟我心中好珍重嘅一句金句去提醒自己：不要怕，只管信。同樣已經喺現屆擔任建築事務多年嘅候任房屋局局長何永賢就話，會同團隊緊密合作。其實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幾個係以前都係喺政府嘅團隊入邊，其實個默契已經馬上建立咗，馬上喺度，我哋即時就可以去溝通。大家都話房屋嘅工作係重中之重，刻不容緩。亦都有人形容呢個團隊呢係一個立起衫袖嘅團隊，我發覺我不自覺咧都立起咗個衫袖，係即刻要馬上行動嘅行動型。個數字係一個結果嚟嘅。個目標咧應該就係用盡所有嘅方法加快房屋嘅建設，就算係快得1個月、2個月，我哋都應該要爭取嘅。至於喺勞福議題上擔任勞工處處長嘅時候，已經處理多項爭議議題嘅候任勞工及福利局局長孫玉菡話，會繼續以求同存異揾解決方法。對勞工福利嘅事務，我會時常提醒自己要做到看在眼裏、記在心裏、落實喺政策裏。我明白以後嘅日子呢係會任重道遠，但我希望可以做到任勞任怨。佢又話會走入社區聆聽大眾對勞福嘅聲音。無線電視記者李玉潘報導。抗疫、創科以至係青年政策，都係新一屆政府嘅重點工作。相關嘅候任局長都各有諗法。疫情反彈，通關亦都無期。新政府上場，會唔會推動全民檢測？候任醫務衛生局局長盧寵茂話要研究。我喺內地咧係見到有好多好嘅政策，但係呢啲政策邊啲能夠適合喺香港落地呢？係需要通過我哋研究下香港嘅一啲數據同埋跨部門嘅一啲統籌先得嘅。對外通關同埋對內地嘅通關呢，毫無疑問呢個係關係到全香港市民嘅一個民生嘅問題、經濟嘅問題。至於邊一邊嘅關係會開得快一啲呢？我諗亦都係要
考慮咗最新嘅一啲數據先至可以做出個決定。佢又話香港醫療需要繼續變革求進，包括優化公私營醫療，將本港醫療技術同埋科研等融入大灣區。民政及青年事務局局長由工聯會麥美娟出任，佢強調自己經驗唔只係勞工政策。我93年開始做區議員啊，再早之前呢，其實我88年開始咧就喺參與社區活動做青年大使。希望大家咧都喺放棄一啲立場先行嘅感覺，大家都可以咧係用一個客觀。同樣嚟自立法會，之前喺城大做教授嘅孫東出任創新科技及工業局，佢話對未來發展充滿信心。我對香港的科技生態有深入的了解，我對世界科技發展的形勢有一定的認識。那麼我同香港的科技界各個界別、各個團體都有很多重要的聯繫。佢話雖然喺北京長大，但係用廣東話溝通絕對冇問題。無線電視記者楊培思報導。疫情方面，本港連續5日確診宗數破千，新增1161宗本地感染，同埋115宗輸入個案，再多2人死亡。當局預料確診數字仍然會上升。過千宗新冠病毒個案當中，有4個患者嚟自3間院舍，分別係沙田賽馬會善寧之家、一個院友同埋一個兼職物理治療師。嗰個物理治療師曾經為染疫嘅院友抽痰。仲有喺油塘嘅香港中國婦女會黃陳淑英紀念護理安老院嘅一個照顧員，以及係觀塘曉光護老中心一個清潔員。至於警方反恐特勤隊群組就多1個人染疫，累計有23個人。當局調查之後相信，食飯嘅時候除口罩互相有接觸，加上出外工作嘅時候喺車上面飲食，訓練嘅時候亦都冇戴口罩，都會造成傳播。確診數字已經連續5日過千，當局預料數字仍然會上升，但係各項指標包括入院數字仍然屬於平穩。都好難預料，即係會升到去一個乜嘢嘅水平。咁但係當然我哋就唔希望即係會大幅咁上升啦。咁暫時都冇證據話睇得到咧係個案係會即係會升得好快嘅，即係唔似係喺2月尾3月嘅時候咧，可能2-3日嗰個個案數字已經係 double 咗。另外再多2個人離世，第5波疫情以嚟累計有9182個人死亡。無線電視記者梁卓欣報導。行政長官林鄭月娥認為喺第5波疫情下，就算提早向中央請求支援，都難以避免會有多人離世。佢又唔認為依家唔收緊社交距離措施，會影響下屆政府同內地商討通關。本港第5波疫情過8萬人確診，近1萬人死亡。特首林鄭月娥早前話，原因之一係政府嘅能力唔夠，咁點解唔早啲叫救命啦？佢話要了解呢波疫情，唔少確診嘅都係長者，又冇打針，病毒嘅傳播力又高，最終好多都會變重症。任何時候，我哋都唔可能有一個公營醫療系統咧，係會突然間應付每日數以百計、數以千計需要入院嘅人士。就算你話收尾我哋起咗啲方艙，但方艙唔係一個治療設施嚟嘅。提早向中央提出即係請求話有個支援，都避唔過有咁高嘅死亡人數。我睇有一定嘅困難。不過佢承認安老院舍嘅應對能力不足，如果政府協助更多，效果會好啲。而家疫情反彈，政府未有收緊社交距離措施，會唔會影響下屆政府同內地商討免檢疫通關呢？市民嘅忍受程度已經去到極限，香港嘅經濟嘅衝擊已經係非常之嚴峻，都為下一屆留多啲空間呢，冇進入去第3階段個社交距離措施。如果你問我而家仲有1年2年呢，我可能會更加進取一啲嚟到去俾市民復常。咁點樣通關到而家未有定案？林鄭月娥話有企業由想同內地以及係國際通關，似乎變為想同國際接軌。要作決定嘅時間呢係越嚟越緊湊嚇，否則再過多半年，譬如去到年底呢，都係而家呢一套嘅外防輸入呢，我真係有啲擔心。房屋方面，林鄭月娥強調任內私樓樓價升幅較過去幾屆平穩，不過仍然係高水平，係咪真係健康？香港係一個資本主義社會嚇，資金係自由流動嘅。
與其再出好多辣椒去控制個私營市場，因為有啲人係買得起私樓，我哋就加大個公營嘅部分。賺錢嘅能力唔係真係咁高嘅時候，你就真係唔好諗私樓啦。將來嗰啲樓又係位置又好，又係水平啱咁，冇理由自己去買一個貴好多嘅私樓。點解一定佢又講到即將卸任嘅感受，提早5年冇即係唔可以繼續做嘢，你自己會唔會覺得唔慣咧？咩叫提早5年啊？我從來冇講過做10年㗎啦。大家預期你會啫。香港回歸以嚟冇一個特首做到10年，係咪？呢個可能我哋都係我哋嘅特質啦嚇。我能夠完完整整咁做完5年，我非常之開心。咁至於日後會唔會擔任國家職務，佢就話可能都係希望休息陪家人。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欣報導。澳門結束251日零確診，新增21宗新冠病毒確診。當局啟動全民核酸檢測，學校即日起停課至到另行通知。公共部門今明2日將會關閉。駐澳門記者黃慧芝報導。喺望廈體育中心嘅檢測站，未到中午已經大約有100人排隊等候。排頭位嘅居民話：提早咗大概2個鐘頭嚟，個個都怕咁排隊，一陣間嚟遲咗排隊長得滯咯。截至下午4點，有97000幾人完成核酸檢測，5400幾人有結果，全部都係陰性。澳門政府話，目前有足夠嘅人力應付全民核酸檢測，倘若之後需要再做多輪或者出現大量嘅病人，唔排除向中央請求派員支援抗疫工作。新增嘅21宗確診涉及2個群組，之間有關聯。第一個咧係以我哋有13名外僱嘅一個居所嘅一個叫做艷麗大廈。咁喺佢嘅物理位置，即係嗰個地理位置上邊咧，咁係同我哋個獄警嘅一個同事咧，佢經常會去嘅一個住所咧，佢因為佢親戚嘅住所咧係叫達昌大廈，佢就係隔咗一條街，佢哋2個可能會通過一啲我哋仲未確認嘅一啲嘅途徑，可能會產生一啲嘅交集，咁啊產生感染。澳門星期1、星期2會關閉公共部門，只係維持緊急同埋必須服務。而市民星期1開始乘搭交通工具必須出示綠碼，包括方艙醫院在內嘅隔離設施2日之內可以投入使用。當局亦都唔排除會禁堂食，同埋將會再推出100億元一共7項嘅經濟援助措施。另外，離境人士需持24小時內核酸檢測陰性證明，經珠澳口岸入境嘅人需持48小時內核酸檢測陰性證明。無線電視駐澳門記者黃慧芝報導。轉睇下國際方面，美國國家安全顧問沙利文確診新冠病毒。至於北韓新增發燒病例降到2萬宗以下，但係國內急性腸道傳染病疫情持續。北韓黃海南道出現急性腸道傳染病疫情。官方朝中社嘅報導提到，當局已經派出醫療隊伍同流行病學研究員到當地。防控工作包括隔離，為所有居民密切篩查，同埋為免疫力弱嘅人，例如小童同長者，提供特別治療同觀察。當局亦都採取措施，確保關鍵嘅農業唔受影響，並且落實消毒工作，確保飲用水同家庭用水嘅安全。另外，北韓新增發燒病例19310宗，降至2萬宗以下，累計73人死亡。當局冇公布新增死亡個案。南韓新增超過6000宗新冠確診個案，連續10日少於1萬宗，新增14宗死亡個案，比前一日多3宗。重症患者有70人。為防止新增確診個案再次大幅增加，當局早前決定延長新冠患者7日強制隔離嘅措施4個星期。美國國家安全顧問沙利文確診新冠病毒，當局話沙利文冇病徵，並冇同美國總統拜登有密切接觸。沙利文預定月底陪同拜登到德國出席7國集團峰會，其後轉到西班牙出席北約峰會。沙利文過去嘅星期一曾經喺盧森堡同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員、中央外事辦主任楊潔篪會面4個半鐘。無線電視記者劉慧儀報導。英國要求去到當地尋求庇護嘅非法移民入境之後要帶上電子追蹤器，聲稱可以確保同移民保持聯絡。有關注難民權益嘅組織批評英國將非法移民當係罪犯看待，對弱勢社群毫無同理心。
英國政府近期加強打擊到當地尋求庇護嘅非法移民，繼試圖將非法移民送到東非盧旺達，幾日前喺歐洲人權法院介入下觸礁之後，英國內政部再出招，企圖加強監控尋求庇護嘅人。根據內政部嘅試驗計劃，前往當地等候審批嘅非法移民會被帶上電子追蹤器。上星期4已經喺英格蘭同威爾士率先試行，為期12個月，主要針對成年人，唔包括細路仔同孕婦。認為有關措施能夠確保同尋求庇護人士保持聯絡，更有效處理佢哋嘅申請。並將會收集數據，了解有幾多人放棄難民保釋潛逃。帶上追蹤器嘅人可能會被實施宵禁令，如果違反相關條件，可能會被拘留或者起訴。當局未有透露已經有幾多人被帶上電子追蹤器，強調非法移民以坐小艇或者匿喺貨車上等途徑入境係危險同不必要。首相約翰遜話要確保尋求庇護者唔會喺國內消失。不過措施一出，再被各方猛烈抨擊。關注難民權益組織批評咁做將嗰啲逃避戰火到英國尋求庇護嘅難民當作罪犯看待，令人震驚，展示出英國政府將弱勢社群妖魔化，毫無同理心，亦都無助阻嚇渴望到英國尋求安全生活嘅人。英國面對尋求庇護嘅非法移民人數增加，4月提出將橫渡英倫海峽到英國尋求庇護嘅非法移民送到盧旺達等候審批，被人權組織批評做法唔人道。無線電視記者封耀明報導。休息返嚟有其他消息。返嚟新聞時間，呢節先睇下啲國際消息。烏克蘭總統澤連斯基視親南部前線尼古拉耶夫同敖德薩，表明唔會將南部拱手相讓，又話要取回屬於烏克蘭嘅領土。另外，據報烏方有意喺8月同俄方恢復和談。烏克蘭總統澤連斯基巡視一度受俄軍圍困嘅南部港口城市敖德薩，探訪當地一間醫院，感謝醫護人員喺戰事期間嘅無私奉獻，話國家以佢哋為榮。又視察被炮火擊中嘅住宅大廈，並且探訪南部另一戰線尼古拉耶夫嘅軍人，激勵士氣。佢話士兵意志堅定，深信國家會打勝仗。澤連斯基表明唔會將南部俾任何人，又話要攞返屬於烏克蘭嘅領土。烏克蘭傳媒就報道烏軍開出和談條件，喺烏軍將俄軍逐出烏克蘭領土，或者俄軍主動撤退至2月底開戰前位置嘅前提下，烏方可以考慮同俄方達成一項最低限度嘅協議。俄方同埋烏方傳媒都引述烏克蘭談判代表話，烏方可能喺8月底恢復同俄羅斯談判。不過，俄羅斯安全會議副主席梅德韋傑夫就對俄烏恢復談判抱懷疑態度。北約秘書長斯托爾滕貝格接受德國傳媒訪問時就估計，俄烏戰事可能會持續幾年。又話俄羅斯喺歐盟給予烏克蘭歐盟候選國地位之後加強攻勢，表明即使代價高昂，亦都要繼續支持烏克蘭。俄烏兩軍繼續喺烏克蘭東部激烈交戰。頓涅茨克嘅親俄分離政府指責烏方轟炸當地，有住宅大廈損毀。盧甘斯克州州長就話，俄方正從其他戰區調派後備役士兵，意圖全面攻佔俄軍目前主要目標嘅北頓涅茨克市。烏方又話，同樣位於東部嘅第2大城市哈爾科夫再次受到俄方轟炸。無線電視記者楊潔儀報導。德國天然氣供應仍然緊張，當局話將會採取緊急措施，包括增加煤炭使用量以滿足能源需求。德國國內天然氣庫存最新處於56.67%，較之前一日輕微增加，但係當局承認供氣情況仍然緊張，再次呼籲個人同企業盡量慳住用天然氣，將用量減到最低。俄羅斯近日減少對歐洲嘅天然氣供應，其中經北溪1號管道輸往德國嘅天然氣，基於設備維修要大幅減少60%。再跟進下本港新政府班子嘅名單，中央任命5位主要官員領導新一屆政府嘅紀律部隊、廉政公署同審計處。
懲教署前署長胡英明接替白韞六出任廉政專員。白韞六出席活動嗰陣話：胡英明係有經驗嘅部門首長，相信佢有足夠能力帶領廉署工作。而會計出身嘅立法會議員林志遠就出任審計處處長，而警務處處長蕭澤頤、入境處處長歐家宏同埋海關關長何佩珊就獲續任。將會出任廉政專員嘅胡英明服務懲教署30幾年，先後面對社會事件同埋疫情衝擊，曾經強調唔容許監獄成為反中亂港嘅基地。通常呢一類嘅毒品呢，就57歲嘅胡英明今年3月退休，佢係1988年投身紀律部隊，最先係入境處，半年之後轉職懲教署，由懲教主任一直晉升，一做33年。有啲案件咧係未審嘅，咁所以呢扎人佢本身嚟講咧，就係佢嗰個手法嘅意識咧就比較薄弱啲嘅。面對在囚人士持續上升，監獄嘅設施，例如電鎖系統、閉路電視監控系統，我哋都會不時更新嘅。2018年11月升為懲教處處長。我哋呢度嘅年青人犯罪嘅思維有啲唔同咧，係有唔同嘅，犯法始終係犯法。我哋一定要幫佢哋諗，即係擴闊啲思維。擴闊啲思維，叫佢多方多角度去諗。舊年喺羅湖懲教所有涉及國安法案件嘅還押人士，藏有包括朱古力、髮夾同埋唇膏等違禁品。開始嘅時候可能咧就係叫做關於感情啊，我俾你，或者友情我俾你食。但係問題發展落去咧就唔係感情㗎啦，可能招攬啲人，勢力就係咁形成㗎。以前黑社會都係咁樣去收人，佢哋做一個動作就即係話要我哋放人，其實呢個已經踩咗我個紅線㗎啦，所以我一定要出機會面對。胡英明任內亦都面對新冠疫症，一度要鎖倉，唔准親友探訪，又調動在囚人士整口罩，舒緩口罩荒。至於白韞六同樣係紀律部隊出身，曾經擔任入境處處長，2012年開始出任廉政專員10年。年初當選國際反貪局聯合會主席，佢曾經出席1月嘅洪為民生日派對，之後發聲明致歉。無線電視記者鍾卓希報導。行政長官林鄭月娥話：示威集會等嘅自由喺疫情過後會復常。被問到係咪包括6月4號市民可以攞住蠟燭、鮮花入維園，佢咁樣回應。我喺呢度係好難評論某一件事件、某一個活動是否合法啊，因為畢竟2年前咧有咗國家安全法，有個防範嗰個目的咧，咁所以有啲條文咧，我哋係要睇下有啲人做一啲行動有冇一個意圖啊，意圖要去分裂國家，意圖咧去即係推翻政權啊咁樣嘅嘢。咁所以而家係好難講，要睇下喺嗰件事發生嘅時候咧，有冇一啲跡象同埋證據會顯示係踩到呢啲紅線嚇。當然亦都包括即係有冇一個煽動咧，因為香港其實喺好多時咧係好受嘅社交媒體影響嘅嚇。咁所以煽動其實係一個罪行嚟嘅。轉頭翻嚟有另一節新聞。